Hello， 我係大鵬，今日帶你哋嚟睇下我哋珠海首個4.0嘅住宅，都係我哋全球唯一一個可以有無人機配送嘅智慧住宅。作為全球唯一嘅一個智慧型住宅，佢究竟有咩優勢呢？大鵬同你分析佢4大優勢。第一點就係佢嘅地理位置優勢。咁首先，項目位於我哋嘅珠海唐家灣高新區。咁佢話咧可以有我哋現成嘅高鐵站，可以實現嘅話咧翻到深圳同埋香港都非常之方便，而且仲有我哋今年下半年會通車嘅唐家港碼頭，翻到深圳只需要30分鐘。而且我哋項目嘅話咧，距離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只需要30分鐘嘅車程，可以享受到目前珠海最靚嘅一條情侶路海岸線。咁關於我哋嘅配套優勢方面，項目門口嘅話咧，已經有建好晒嘅3萬方嘅樂活公園，入邊有埋我哋嘅籃球場、網球場，甚至有埋我哋嘅門球場。咁我哋項目入邊嘅話咧，有耗資2個億去打造嘅一個3800方嘅業主會所，有埋我哋非常之齊全嘅一個健身房設施啦，有埋我哋嘅瑜伽房，甚至乎仲有埋我哋嘅業主私宴廳，同埋非常之完整嘅幸運泳池。咁我哋每一棟樓樓下咧，仲有10大唔同主題嘅泛年齡嘅一個超級靚嘅會所。我哋小朋友可以喺屋企樓下享受到我哋嘅4點半學堂，我哋嘅長者可以企喺屋企樓下享受我哋嘅一個非常私密嘅閱讀區。咁我哋舒服晒之後咧，咁我哋週末仲可以同我哋嘅朋友嚟到我哋自己會所嘅日卡夜酒，飲翻一杯咖啡，非常之寫意。咁除咗呢一啲之外咧，項目旁邊仲會新建我哋嘅華發新天地，仲有我哋成個珠海第5個華發商都就喺呢一度啦。咁呢啲配套嘅話咧，全部都係10分鐘可以實現到嘅咧。以前成日都要強調係花園式嘅園林，咁我哋今次真係將我哋新加坡同款樟宜機場嘅8.6米嘅飛瀑搬到你嘅花園。仲有我哋新加坡金沙酒店同款嘅星月夜嘅一個無邊際泳池，都係你屋企普通嘅一個景點。第二啲我哋嘅產品優勢，今次嘅4.0全新住宅可以真正做到100% 嘅實用率，100方真係可以用到100方嘅空間。每一戶都贈送咗一個3米乘3米，即係9個方嘅一個花園露台，可以用嚟停無人機。咁然之後嘅話咧，樓層嘅層高係有6米嘅。當然啦，樓王嘅話咧，佢嘅層高係有9米嘅露台，而且樓王贈送嘅露台嘅面積有成30個方喎。第一次真係可以將智能科技從屋企入邊做到屋企出邊。咁我哋每一間嘅話咧，都會配備我哋嘅一個華為嘅智能家居系統，可以叫 lift 或者係控制我哋屋企所有嘅智能家居，甚至乎可以睇得到我哋嘅公共區域嘅一個監控，可以睇到我哋小朋友時時刻刻喺邊度玩，出現咗喺邊度。咁我哋仲有我哋嘅一個智能社區，我哋智能社區嘅話咧，配備咗好多嘅一個智能系統，譬如話我哋嘅智能泳池啦、智能跑道啦、智能嘅一個童夢區。咁呢啲嘅話咧，都係幫我哋業主可以更加好嘅享受我哋嘅園林配套。而且我哋智能社區會好多嘅一個自動嘅配套系統，譬如話我哋嘅園林達到33度之後會自動降溫，我哋嘅一個無人機嘅一個運行情況，我哋智能社區全部一眼可以睇晒。而且成個屋苑入邊嘅話咧，有非常多嘅 AI 機械人，包括我哋嘅一個安防嘅巡邏機械人，仲有我哋一個 AI 嘅物業管家，仲有就係我哋一個無人機配送嘅機械人，都係你屋企嘅一個配套。最後一大優勢就係我哋嘅發展商同埋物業優勢。咁我哋呢一度華發珠海灣嘅發展商，當然係華發集團啦。咁華發集團喺珠海嚟講就係珠海嘅龍頭企業，喺珠海10個人買樓，有6個人買嘅都係華發嘅樓。華發珠海灣嘅話咧，位於我哋唐家灣高新區，係華發嘅新一個華發新城。無論華發新城喺邊度，咁珠海嘅富人區，珠海最好嘅位置就喺邊度？從我哋嘅香洲華發新城到金灣華發新城，到十字門華發新城，最後呢一度就係我哋嘅唐家灣華發新城。如果你中意呢個屋苑嘅話咧，想了解更多，馬上私信鵬仔啦。